咁啦，另一個咧呢個係直覺啦，另一個咧就係關於想像啦。想像係啲咩咧？想像咧通常都係嚟自我哋自己頭腦嘅推論啦，你自己創造嘅一啲情節。通常咧佢係有啲劇本嘅，又或者咧當你一好驚咧，即係話死啦，我之後突然間會唔會咁噶？即係行出街，我會唔會花盆砸死噶？呢一啲唔係靈感，唔係直覺。呢啲係對恐懼嘅預測，但係如果你行到去嗰個位，你突然間靈光一閃，覺得要轉身，然後個花盆就跌咗落嚟啦，嗰啲咧叫做直覺，即係件事明唔明啊？大家 get 唔 get 到？咁通常咧，你嘅想像咧係會有好多畫面啦、好多對話啦、好多細節嘅，即係我諗緊，我長大之後一定要做一個新娘，我要喺邊度結婚，我要着住一套咩婚紗，我要同邊個男神結婚，我老公一定係點點點嘅。呢一啲咧就係想像啦。想像係用嚟做咩嘅咧？我哋去做視覺化冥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需要運用到呢一啲想像啦。我哋要諗。當我已經擁有咗1000萬嘅時候，我會點樣用呢1000萬咧？我要撥幾多錢去買啲乜嘢基金啦？每年升幾多個 percent 啦？然後我要用呢個錢去到屋企去旅行啦，我要裝修屋企啦，我要買個新嘅地方啦，或者點點點點點點點啊！你都可以捐錢俾靈魂對話嘅。咁呢一啲咧就係想像啦。咁你會好有情緒啦，亦都係會用你嘅慣性思維去諗嘅。如果你自己仲係有好多限制性嘅思想咧，如果你叫你去諗，你已經有1000萬，你會做啲咩咧？第一下你會覺得吓，我唔知喎，1000萬可以愛嚟做啲咩㗎？我都唔知1000萬可以買到啲乜，即係大家可能就會慣性一定會去諗一啲，我一定要做啲好揮霍嘅嘢，我要去冰島旅行，或者我要買個 Hermes 袋。係啦，即係大家可能會有呢啲咁樣嘅諗，然後你諗到你會覺得點啊？你會覺得好爽，你會有情緒，通常你會好興奮。如果你諗到你一啲好唔開心嘅畫面咧，即係有時候，如果你處於關係之中嘅一啲想像會係點啊？誒，個男朋友望咗你嘅 message 喎，已讀3分鐘都唔覆你喎，然後你就有好多想像啦。嗰啲就係你嘅咩小劇場啦，即刻諗到成套劇啦嘅情節啦。佢啦而家已經同緊第二條女出街啦，拖緊手啦，可能餵緊佢啊，陣間咧就會去埋酒店噶啦，咁樣，即係你已經諗晒成個鋪排，然後仲諗住佢翻到屋企同你講對唔住，我已經愛上咗第二個，係啦。呢啲就係想像啦。咁想像咧，亦都包括你去分析嘅。當我哋諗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諗好多關於係 make 唔 make sense 嘅事嘅。例如我哋去諗，如果我而家要想像我已經擁有咗1000萬，首先咧，你會可能會覺得擁有1000萬呢件事咧係一件唔 make sense 嘅事，但係你都會覺得唔緊要啦，我都照諗下先啦。另外一樣嘢係咩咧？當我要去諗1000萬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唔係好諗到，你都唔知道要坐郵輪其實係幾多錢，你就會分析啦。咁坐郵輪抵唔抵咧？好似去環遊世界抵啲喎，你就會有好多呢一種分析啦，諗緊你係咪真係想做啦，而呢一種咧全部都係想像嚟嘅。咁其實大家咧應該明白咗想像同直覺有啲咩分別啦。直覺就係你冇帶情緒嘅，好直接嘅，好突然嘅，話嚟啊嚟，話走就走嗰啲啦。即係如果你唔即時 mark 低咧，你轉個頭就會唔記得噶啦。咁你亦都冇一種就係點解我會諗到呢件事，你唔會知嘅。即係你突然間行下，突然間就係好想食雪糕，你唔會有點解嘅喎。總之就係唔得，我一定整，一定要食雪糕，就係咁樣咯。呢啲就係直覺啦。咁想像就係啦，好多細節啦，好多畫面啦，好多情緒啦，你會分析啦，亦都會根據你嘅經驗而有唔同嘅想像。